上車。喺度咗。去邊？你知唔知而家自己去緊邊啊？你知唔知你咩事啊？你咪腳仔有事啊？嚇棉花糖，你知唔知你自己腳仔有事啊？企唔到啦，係咪啊？係咪企喺度好痛啊？棉花糖。咁而家我哋去緊醫院啦，就係因為咧，棉花糖咧今日咧又去咗嗰間寵物店度沖涼，沖完涼嘅時候咧就嗰陣時咧就唔覺佢隻腳咧有啲咩事嘅，跟住我哋翻到嚟屋企之後咧就發現佢隻腳後腳咧就冇力，所以而家咧就要帶佢去醫院睇醫生。咁啱就撞正我哋聽日日本就打風。希望有開門啊！間醫院。棉花糖係咪啊？棉花糖，你而家係咪要去睇醫生啊？你聽唔聽到我講嘢？有冇事啊 ，BB？この症状は初めてですかね。初めてですかね。3年前は、はい、まあワンちゃんでドッグで類は異常ないですね。ノーマル。ノーマル？ノーマル。バッナーブシステムは映らないんですよね。これいいですか。我哋又去緊睇醫生啦。本身咧前晚睇完之後咧，醫生咧就話佢係懷疑可能係椎間盤突出，懷疑嘅，始終係懷疑佢脊椎有事啦。咁照咗 X 光，但係就睇唔到發生咩事啦。咁尋日因為醫院 full booking，所以去唔到，就而家 book 咗4點半，今日星期一。去醫院度照 MRI， 醫生就話建議佢要照 MRI 先睇得清到底發生咩事嘅。咁希望呢，佢只係普通發炎，同埋嗰間寵物鋪咧都有打嚟問咗棉花糖嘅情況咧，就叫我哋一陣去到醫生嗰度咧，就叫醫生同佢對話。睇下會唔會係真係佢哋嘅員工整傷咗棉花糖咯？但係佢哋話佢哋咧係冇任何 CCTV 睇到當時沖涼同埋剪毛嘅情況嘅。咁佢話嗰個同事咧今日亦都放假，要聽日先問到，就係咁啦。咁希望一陣棉花糖係冇事啦，因為咧佢屙薯薯咧都好辛苦，因為佢下半身喐咧係勁難咯。跟住佢尋日到而家咧都仲未屙便便，前晚就屙過一次嘅，係咪啊寶寶？睇得出佢應該好痛，不過好彩佢仲瞓到覺，食到嘢，係咪？食咗好多魚同埋雞雞，係咪？明日の朝6時頃、こういった予報円に位置になることが考えられます。本当に能登半島予報通りみたいな格好になるかもしれないわけですね。そうです。病院へいたが大丈夫だと医者さんがいたので、家へ帰った、そして一昨日またサロンでマシュマロが迎え
迎え行ったその時彼女が足が船だと思って、また病院へ行った。한더 와. 모시모시. 모시모시. 给虫。